可唔可以開住嗰間屋？你哋影片入邊係啦，唔使從，我想 hold 喺呢度。點解會被突然叫停 hold 住畫面呢？又係客廳喎。你覺得個大廳有問題？你睇到啲咩？ 好虛弱嘅氣息，我見到有嘢坐咗喺個 sofa 中間嗰度，同呢件事有關係嗰個人，佢由大門推開就行咗入去坐低。 唞唔到氣，跟住佢就挨向咗喺呢一張圖嘅嗰邊嘅方向。即係話，佢坐喺嗰張 sofa， 佢坐喺中間嗰張。冇錯，嗰個靈體佢係喺真係 sofa 嗰個附近嘅位置係差唔多接近即係死嘅時間。佢都講到就係佢之前佢係。 临佢走之前嗰段时间，佢好痛苦，挣扎想嗌救命。佢系讲到噶啦，我感受到佢有挣扎嘅喺呢个过程中，佢想求救，因为我见到有爪痕，周围都系血，但佢呼吸唔到，最明显我感受到系个呼吸。 你可唔可以形容下你剛才話見到嗰個嘅靈體係咩樣？長頭髮。長頭髮嘅，咁男定女啊？好明顯㗎啦，呢個已經。覺得係男人嚟，我覺得係男性嚟。男性嚟嘅，嗯。你長頭髮，好笑。唉。 即如果我而家撐翻之後，我再嘔嘅，我覺得都坐得幾離譜啊！呢樣嘢，因為我好清晰見到長頭髮，但係男人我係聽到佢講咯，我自己覺得係都係俾靈體欺騙咗嘅。我睇到慧慧啦，我見到佢好幾次啦嚇喺佢身上發放嘅一個能量出嚟，其實到㗎啦，但係佢跟住就用咗佢嘅意識係清醒嗰個自己，去冚過咗俾佢嘅信息潛意識。 我好大一個疑問就係點解你唔信你自己？離開比賽現場，慧慧突然話佢有好多嘢想講翻。所以你而家覺得個答案係？我見到嘅嘢其實幾恐怖，應該兩個人嚟嘅，一個係中國人嚟嘅，一個係深色皮膚咯，唔係亞洲人嘅嗰啲膚色咯。菲律賓姐姐有錢銀關係。 因為我覺得唔係男女關係嘅嘢嚟㗎，頭先嗰個屋冇乜存在啲男女關係嘅嘢。既然你都見到呢啲景象，但你講唔到，你覺得最緊要嘅原因係乜嘢？因為我都知好多人睇住，所以我冇乜信心。到咗四大師傅頭痛嘅時間啦，佢哋要一人一票揀出終極冠軍。 如果我要你喺三位里边拣一位，今晚到最后赢嘅通灵之王，你会拣边一位？拣罗荣，佢其实好多嘢咧，佢系中到噶啦。不过我觉得佢真系缺乏信心啦。我中意伟伟嘅，咁佢系好用心、好辛苦，佢真系用真真正嘅灵力。到底 Jessica 同周师傅会点拣呢？边个又会成为真正嘅通灵之王呢？ 今晚就会产生真正嘅通灵之王。阿爹，喺今日全日里边嘅表现，你自己觉得点呢？我觉得我今日嘅表现就系失火嘅水准啦，已经系。到慧慧啦，比赛之后，我啲工作人员玩俾我听，你可以将件事好完整咁讲出嚟。点解？好。 驚自己講咗一啲真係完全反方向嘅答案，咁唔夠肯定自己。好啦，朗榮，我不得不佩服你一樣嘢嘅。
我哋睇住你一路又冇信心，直至到可以企喺我前面。你要放棄做一個演員，而參加比賽做一個通靈師，你有冇後悔啊？冇，已經賺咗，因為喺呢個嘅占卜嘅道路係好孤獨嘅，即係又會可能大家都係占卜師，佢會忌你三分，你又未必有人可以詢問，錯咗又轉牛角尖。我有諗過唔嚟參加，想退縮嘅，但係我即係對到呢一刻咧。都冇後悔咯。你哋邊位成為通靈之王，就向前行。羅永賢，你冇錯，放棄咗你自己做演員，你到最後成功攞到我手上邊嘅通靈之王寶座。加油！我一開始為自己開個牌，參加呢個比賽。如果你去最後嘅話咧，切忌囂張，再揭一張就係邊個話自己贏咧，邊個會輸喎？成日咧劇組叫我貼下自己咧，有啲自信心啊！哇，梗係唔使啦，貼自己咪賴。我由頭殺到最尾係非常囂張嘅，最後呢一日啦，我去表演咧。其實是非常不平常心的，這個是我在這個通靈之王學到最大的教訓。我真的沒有想過要去爭奪這個冠軍，去到這個 stage， 我覺得在我這個年紀來說真的是很大的成就了已經。當你失意的時候，你怎樣扶回起那個人，怎樣解開他的心結，我覺得這個是我拿到通靈之王的最大的嗰個嘅使命咯。希望大家睇完呢十幾集嘅《通靈之王》之後，對通靈呢樣嘢有所知識增長，去感受多啲呢個世界以外我哋嘅未知。你信唔信？起碼你知道有呢件事。